先入90歲啦喎，俾啲掌聲葉老師。好。俾咪，俾咪。嗱，你先啦，俾阿本 Sir 咧介紹下先。好，由頭上開始介紹下。嗱，多謝咁多位啊！推舉我出嚟，咁咁盛情啊，我咁推名唔得啦。然後嗱，我咧本人咧就係1949年係依間學校個學生嚟㗎啦。嗱，咁亦都咧曾經喺度咧做過老師嘅。嗱當然咧，今晚咧就係大家咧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做咩咧？越是故鄉圓。但係今晚咧，我認為話越是母校型越是母校咧，能夠咧大家同埋一齊上邊咧係相當好嘅家庭聚會嚟㗎嚇。冇錯，情在航海場。情在航海場。咁咪獻醜啦！俾掌聲！係，華哥揸住支咪。不如唱一支，就係東方之珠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東方之珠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東方之珠啊！因為呢首歌嘅主持人咧，鄭國江老師咧，亦都係呢度嘅學生嚟嘅。係啦，亦都係有好長嘅學生。